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！我係阿龍啊。嗱，別墅你就見得多啦，珠海嘅平靚正別墅你有冇見過啊？而且帶精裝修啊！今日介紹一套就係3層嘅別墅嗱，有天有地有花園，而且總價300萬你就可以攞低佢啊！咁如果你唔想一次性俾嘅，唔緊要啊，俾個100萬首期，月供8000蚊你就可以攞得嘅精裝修現樓現證啊！嗱，我哋先介紹咧，呢度係入戶啊。入戶呢個位置，呢度係1樓全贈送啊，產權面積221平方啊，實用面積去到320平方，我哋嘅呢一層啦，入嚟90平方嘅大廳，哇，精裝修加樓啊嗱，所見即所得，除咗啲梳化唔係，其他都係加樓標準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睇下呢個花園，呢個花園啊，全部都係贈送啊，啱唔啱你啊？呢個花園都100幾平方，咁呢個車位嘅位置啊，本來咧呢度係有兩台車位嘅，係產權嘅車位啊，但係咧。好似旁邊咁做咗2個車位，呢度係做咗個我哋花園，令到花園更加霸氣啲，更加實用啲啊！啱唔啱你啊？嗱，出門就係萬達廣場，20分鐘返到港珠澳大橋，我哋咪拱北口岸啦。再跟住咧就係呢度係珠海市，係珠海市啊，唔係啲山卡拉嘅地方啊嗱。咁你再行上去睇睇我哋2樓啊，1樓係全贈送嘅1樓啊。咁我哋2樓咧做咗個嗱，見到啦入到嚟，哇，做咗個大廳啦，呢個餐廳啦。呢個餐廳夠唔夠霸氣啊？見到嘅都係加樓標準喎。哇！呢個大廳真係舒服霸氣。有冇少少似到一種人生嘅享受啊？嗰啲300平方嗰啲大廳都冇咁大啊。呢啲咪別墅咯。正所謂人生沒有避風港，別墅才是真夢想啊嘛。嗱呢度嗱，呢個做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我哋嘅衣帽間。咁呢邊做一間套房啊。呢間套房都非常之實用啊，300幾平方嘅實用面積，嗱，產權面積咧就計2樓同3樓嘅啫。咁我哋再上去睇下我哋3樓，哇，3樓買別墅啊，真係享受嚟嘅。加上呢度係珠海市嘅別墅，入到嚟咧呢度有3個套房，先睇下呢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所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啦。咁連呢啲櫃啊，呢啲啊都係同你做好埋嘅。咁呢間兒童房，呢間公主房啊，咁啊有埋衣櫃啦，行埋行到個，你只需要乜嘢啊？買梳化啦，買我哋嘅床啦，就可以拎包入住。呢間主人房，主人房啱唔啱你啊？哇！住喺呢度真係掂過碌蔗啊！真係買別墅真係種享受嚟㗎，加上我係買珠海市嘅別墅，精裝修交樓啊嗱，見到呢啲全部都係。仲你做好埋嘅總價300萬你就可攞低啦。衣帽間，哇，啱唔啱你啊？呢度交通方便啦，衣食住行都方便啦。嗱，翻香港又方便，翻澳門又方便，咁我哋翻我哋市區亦都方便。呢度唔係山卡拉，呢度係珠海市啊，我哋珠海市嘅別墅。如果你睇到我嘅視頻，亦都想話買一套別墅，想了解下嘅，評論區留言或者右上角 call 我，有埋 WhatsApp， 有埋電話有埋 WeChat。有興趣評論區留言，我 send 資料俾你參考下。